今朝我同阿律師傾過啦，佢話如果我肯認罪咧，咁佢就同我官求情，約莫坐4年零啦。如果行為良好，又讀埋書，考埋啲假，2年幾我出翻嚟噶啦。我先有當我隻撈，咁連埋本來著草嗰啲錢咧，就攞嚟交咗3年租。我係司警嚟噶嘛，古惑仔先著草嘅。出發。我17歲嗰年搞大咗你阿媽個肚，嗰陣我好驚，我走咗永福圍嗰邊嚟老笠，攞啲錢俾你阿媽落仔，之後我做司警，我要買隻撈。咁我走去啲花盆嗰度抄咁啲老同，塞咗啲白粉喺度有，唔攞去賣咯。你知唔知啊？我哋澳門人做人好難嘅，冇隻撈唔掂嘅，唔係人哋睇唔起你，係睇唔到你。我唯有諗辦法啦。咁梗係諗到喎，咁咪點？啲嘢咪錯晒咯。我唔要。應承我啊！我坐完監出嚟，同我一齊戒煙。